你哋仲信有？周邊咁好啊你，着得好好睇喎老闆。係啊，親你嚟啊嘛。你有冇俾錢㗎？係啦，喂，頭先我見到一樣嘢好好喎。喂，所有現場觀眾全部企晒喺度喎。而家睇切燒豬都企喺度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純粹佢哋唔係好中意坐咁解嘅啫。我諗起另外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咩？你知咩叫棟篤笑啊？你哋帶俾我哋歡樂，我哋今日棟篤喺度支持你哋。16年啦！我懷疑你呢段度咗3個禮拜啊，已經。你有嘢出嚟讚我哋㗎，即係咁我哋而家公開咁啊，即係半唔係，其實真係講全公開，全公開。真係拯救一個公司可能要白武士，但係投資一間公司就要黑武士。多謝管老闆。點解我哋公司會叫咗龍作天下，又有個天下，但係從來冇人問點解？因為我哋公司唔夠出名。點解我哋又要叫 so far so cool？cool， 你好 cool。多多支持，多多指教。其實好多謝。今日香港係需要咩？需要開心、歡樂。老闆，你驚唔驚我哋即係叫你嚟做呢個投資，將會係一個世紀大騙局啊？多謝管老闆，我哋一齊切燒豬。搭住，係，好。風生水起，笑口常開。日後業績好唔好唔知啊，就一切交俾天命啦。我冇話呢度係要，我冇話唱歌，我係啊，你冇理由你出嚟主持，切燒豬我冇唔我唔通逼你唱天命最高咩？不過我係好想拍嗰個 MV 做一次賀年版嗰個動作。好啦，夠啦。佢就忍唔住要唱啦。但係我哋又可以，好啦，講真，有冇耳機俾阿老闆啊？好啦，你唔好抄我啦，好嘛？得啦 ，OK。哇！你睇嗰度睇唔睇呢度 ？Hello， 喂，首先要好多謝你哋邀請我上嚟啊！你知點解我哋邀請你啊？係因為全香港係得你一個夠膽叫 MC 嘅啫 ，MC 人都要跟個名，你係直頭就係叫 MC， 最 hip hop 嘅你係。多謝。唔係我多謝你嘅真啊，真係。大家有冇留意？唯一真係我未見過有嘉賓可以 rap 咁大抽嘢，佢係要求唔要提詞，佢冇用任何提詞器，佢係真係識我哋啲歌啊！原來我幾肯定，佢識過你哋。咁其實係唔出奇，係好出奇，好多都話嚇。唔係真係咧，因
由你一邀請我嘅時候咧，跟住你同我講啊，我哋會唱《學海無涯》啊咁樣，我就話哇掂啦，就開始背啦。原來你早3個月前同我講，即係展現咗你啲努力啫，原來係。唔係又話咩由細聽到大嗰由係咯，我聽好多。其實咧，我都話最早期我係聽《我的野蠻女友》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哇！冇啦，獻醜啦，佢哋真係未聽過嘅。係大部分。你仲有聽啲咩？哇好多啊！嗱，奇蹟啦，跟住我今日 rehearsal 嘅時候，我話以為嗰個勁舞拳咧，嗰隻冷門嘢啊，勁舞拳已經係算係熱門㗎啦，我哋。好多啊！10年人事啊，奇蹟啊，17年話，咁講咗18年話。好叻喎！除咗背咗我哋學海無涯嘅歌詞，仲背咗幾隻歌名。專腳啦，陸永版啦，施君版啊，因為你再講佢哋都唔識，有㗎，其實你估唔到佢啊！我又跟住，但係我聽嗰先係 D.S. 啦。係啊，已經係 D.S. 好開心，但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暫時喺香港歌手，因為我都做過幾位做過其他國家嘅歌手嘉賓啦，唔係做過幾位前輩嘅嘉賓，然後你哋係其中我嘅 list 上面嘅一個人嚟㗎，我係好開心可以成為到你哋 list 上面啊，可以嚟到農夫嘅演唱會做嘉賓，多謝你哋，多謝。係啊。因為你好容易就嚟唔到㗎啦，因為我哋冇乜演唱會嘅啫。我哋對上嗰次咧16年啊嘛。係啊。咁啊16年好咁尷尬先，有咩唔尷尬啫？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同埋即係如果知道嘅話咧，我做任何演唱會，我最緊一定要提詞機嘅。但係今日我覺得點解？係咯，點解咁堅決？因為嗱，我覺得你哋嘅歌咧，如果我背唔到咧，就係唔配上嚟做嘉賓㗎。哇！真㗎，即係溫書時候，我記得嗰陣時仲係小學，我仲要唔用正途去下載呢個音樂，放入部 MP3 入邊。你小學我啲歌出緊啦，差唔多㗎啦。嗰時你仲係偷用緊八達通嘅，應該係。係啊，學生飛入閘經過，你係入閘但係得嗰個，你就見到佢咦俾人捉咗喎，唔可以咁啊！不過因為我會去做佢嘉賓，咁樣喎。係就係咁樣，咁跟住就一路去到依家，咁所以我今日係好開心，好少我會做嘉賓係冇壓力㗎，呢度係真係好歡天喜地。哇！唔係我哋冇逼佢，我哋冇話有一睇我哋如果唔係講呢啲嘢冇話有一 part 出嚟之後你要吹奏我哋啊，係冇㗎，真係有飯盒食㗎嘛轉頭。但係都係嗰啲老死請嘅。唔該晒，即係證明你喺後面冇得食啦，係要上到嚟問啊嘛。係啦，係啊，多謝 MC， 多謝，感謝，俾啲掌聲，再一次俾啲掌聲。我哋多謝你，唔可以就咁講。呢首你會唔會識啊？永遠撐我兩個 is you 冇你，我怕冇農夫，你中意我哋多謝。嚟到尾聲啦，咁多位朋友。仲有咁嘅意思啫。係啊，嚟到接近尾聲，我哋確實有啲人要多謝嘅。就係全場着住呢件只限冇死 T 恤嘅朋友，有冇嚟到啊？咁多位，係企起身俾大家睇下，係。得幾個係，仲有冇着住呢件衫嘅？確實係啊，可能佢哋係得幾個嘅啫，因為佢哋咧就係幾個人。然之後咧，以訛傳訛就去到10幾20個，跟住去到幾十個。咁呢班朋友咧就係由我哋出道到而家陪咗我哋10幾20年、20、20幾年嘅朋友，多謝呢班老死，多謝晒。佢哋係由幾個人咁樣睇，到今日幾千人陪你一齊嚟紅館睇。多謝你哋。
我哋點樣認識嘅咧？就係、我哋第一個，可以慢慢坐翻低，真係得，唔使要咁多 attention 係咪啊，大佬？着件 T 恤啫，真係。我哋點樣認識就係我哋第一個比較正式嘅一個演唱會啦，可以叫做係當然就唔係喺紅館呢啲咁嘅殿堂級場地啦，甚至乎嗰個唔可以話係一個場地。嗰個係一間酒樓，第一個演唱會係一間酒樓嗰度做，而嗰間酒樓都唔可以話一間正式嘅酒樓，佢係一間就執笠嘅酒樓。正常嘅酒樓係唔會揾我哋嘅，大家放心。就嚟執笠嘅酒樓藝人啊，就係我哋。而當時嗰場 show 嘅係有觀眾席係有3圍台嘅，有2圍係工作人員。唔係，冇搞錯，唔係個演唱會嘅工作人員，係嗰間酒樓嗰啲工作人員，即係嗰啲蓮姐啊，唉，睇下你就執啦，就執搞乜啊，咪喺度坐緊碟一路咁去睇下，有啲新 show。咁而另一圍係咩人咧？就係佢哋。而佢哋係成晚雖然人少少，但係佢哋真係成晚冇停過，好大聲，好 high。完咗 show 仲問我哋：喂，去唔去慶功啊？我哋話我哋冇錢啊。佢話得啦，我照你啦。哇！你哋學下人啊，今晚去唔去慶功啊？係咪啊？咁你照唔照我啊？人哋當年得幾個人都照，你哋已經差唔多8000人，每人1毫子都夠我食啦。照我哋唔係咁易嘅，因為後嚟我哋發覺啊，佢哋咁照我哋，咁不如之後嘅所有食飯啊、唱 K 啊、飲嘢啊，都係全部係佢哋照我哋。佢哋都照下，開始發現唔對路。但係佢發現唔對路嘅方法，佢唔係斬纜喎，佢係照唔到你啦，不如借俾你。而家啲人話啲偶像賺 fans 錢，我覺得呢啲真係好低裝咯。我哋20幾年前已經係借 fans 錢，賺 fans 錢你係當佢愛人，借 fans 錢係當佢幫忙。而我哋係同一般嘅債仔係完全唔同，我哋係1毫子利息都冇還過，本金都冇。係啊，所以今日還翻件 T 恤俾你咁啊嚇，當無數啦，大家。算啦，好嘛？就由佢啦咁。由佢啦，同埋大家冇呢件 T 恤嘅，唔使話太羨慕嘅，因為你哋唔知佢哋呢20幾年嚟經歷咗啲咩。20幾年前佢哋係支持一隊咁嘅嘢，即係難睇到，你明唔明？呢啲唔係私照喎，係我哋嗰陣時嘅 PR 相喎。你諗唔諗到啊？即係如果有個咩表演就會出呢張農夫咁樣，哇！而呢兩個最核突嘅部分係喺佢哋係會將自己個隊名印喺個眼鏡度。你 zoom 埋去睇下佢嗰個呢個啊！你睇下嗱，呢個直頭唔單止係難睇，呢啲係身世名體。係少少設計概念都冇啊！呢兩條友，而咁樣嘅人，其實佢哋係呢兩個人係冇咩問題，係你中意嘅，我反而覺得有問題。唔係，所以中意20幾年前中意呢兩個人嘅人係真係確實係審美、品味、人格、心地都係有問題嘅，心地係差。你係想我哋覺得咁樣係得㗎？你仲做落去啊？掂㗎？你令我哋以為咁樣係 work 啊，搞到今時今日啲周邊仲係印緊自己個名喺上面啊！你以為唔用身世名體就好賣啊？咪就係咯，全場都冇人要嘅，搞到要送啊！你哋累咗我哋20幾年啊，咁就感謝晒你哋，不過都非常多謝你哋，非常多謝你哋啦，因為你哋唔單止借錢俾我哋，係佢哋係唔單止借錢俾我哋，仲借埋個人俾我哋。係冇錯，因為我哋嗰陣時真係
冇乜 budget 嘅咁樣，係啊我哋又要拍 MV 又成，因為有首咁嘅歌嘅我哋。嗰首歌真係可以算係我哋作品嘅時代曲啦。嗱，其實我哋都有啲年資，不過有啲歌唱翻出嚟都唔會覺得好舊年代，但係以後落嚟呢首歌真係個時代味好重，因為我哋係唱到一個考試制度都冇埋。會考啊 HKCEE 啊，有冇人知係咩嚟㗎？你識唔識咩叫會考啊？唔使爭住認識嘅呢啲，我都係聽我阿爺講，我先知有呢個會考，你知唔知啊？知，對唔住，唔係你知，我見你似考科舉嗰啲啊，狀元嚟㗎呢個你。係啊，OK，係啊，你知啫，你知啲新潮嘢啫，係咪啊？你識會考，有啲唔識會考嗰啲咧，就翻屋企問下老豆啦。老豆都唔知啊。咁咪問嗰個姨姨啦。邊個啊 ？HKCEE。咦？咁啦，我哋拍呢個 MV 海無涯呢個 MV，咁嗰陣時我哋完全冇 budget 拍 MV 嘅，咁好好啦。當然我哋又係請埋佢哋一班人嚟拍啦。咁佢哋亦都飾演個角色飾演得好好啦，因為佢哋係做學生，咁而佢哋當時亦都真係學生。咁戲服我哋冇準備嘅，佢哋自己帶嚟，好好嘅。佢哋係着翻自己套校服，真係夠膽死唔同學校嗰個着唔同學校校服出嚟，咁酬勞咁梗係冇㗎啦，當然。不過好彩嘅，拍嗰日我哋係有放飯嘅，係佢哋請嘅，係咁㗎啦。我哋嗰陣時係，不過而家即係隔咗咁耐啦，好多人都變晒啦。有啲佢哋已經變到唔係着校服啦，着緊制服翻緊工啦。有啲佢嘅小朋友自己都着校服啦咁。唯一冇變嘅係，我哋啲 MV 仍然係咁冇 budget 嘅。我哋啲 MV 而家係冇演員嘅，我哋而家冇 MV 㗎啦。認識下我哋呢一首時代曲《學海無涯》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農作天下 So Far So Cool 嘅開張大典。多謝晒，大家可能係咪唔係太清楚咧？其實我哋兩個人咧係成立咗一間公司，叫做農作天下。而我哋係冇錢自己搞開張嘅，唯有借呢個場地邀請大家一齊同我哋主持呢個開張大典啊！多謝大家參與。咁喺度同大家講解下呢間公司先啊。作為行業嘅老字號啦，我哋農作天下早喺2025年已經成立啦。咁我哋公司咧係佔地幾百尺啦，而當中我哋公司標誌性嘅4隻毛筆字係嚟自國際知名書法家陶老師嘅。淘寶。我喺度咧都好開心同大家宣佈，我哋公司短短成立9個月，已經增設咗電動垃圾桶。嗱，佢仲識自己包垃圾㗎。咁咧公司嘅基本架構咧講住咁多先，而家有請我哋農作天下藝人管理部最高主管同我哋講幾句説話。係我喎。農作天下嘅品牌魅力係沒法擋嘅。我哋喺公司成立初期就已經即刻簽約超過1位藝人，而家有2位。嚟緊公司唔排除喺不久嘅將來係唔會再簽約任何藝人嘅，因為我哋已經有 approach 嘅 target， 包括有古天樂、梁朝偉、周潤發。未傾好咩？未傾過。當然，
農作天下亦都唔係淨係做藝人管理嘅，我哋係會創作、製作、主辦各大小舞台項目，包括棟篤笑、演唱會等等。以下落嚟就交俾我哋國際項目部總監同我哋分享下。都知㗎啦，我農作天下咧喺過去舉辦咗唔同大大小小嘅活動㗎，我哋都引以為榮，包括有文化康樂節目、講笑全港棟篤笑大賽，睇嚟真係好受歡迎喎呢個節目。咁唔知你哋有冇去到另一個節目潮流資訊節目講笑全港棟篤笑大賽，亦都有全民參與度好高嘅比賽綜藝講笑全港棟篤笑大賽。當然啦，唔係淨係主辦咗一個活動嘅喎，因為我哋仲有講笑全港棟篤笑大賽海選、初賽同決賽，全部都係一票難求，因為一票都睇晒咁多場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希望日後農作天下嘅作品，就算唔係我哋兩個參演，其實我哋一路都係想帶一啲開心嘅作品俾大家。希望大家日後見到農作天下呢個品牌，就知道呢一場 show 入場起碼有得開心一晚。多謝大家今日參與農作天下嘅開張大典，祝公司同在座咁多位朋友未來嘅日子都係風生水起，笑口常開。而家你喺個樓梯嗰度啊！